但係中距離有個好處就睇晒成架車同埋睇到個景啊嘛。嗱，好似呢條咁崎嶇，中距離又睇得出有幾咁激啊呢度。記住唔好 lay back 晒，石面過。又上翻嚟呢個起點啦，呢度繼續上就係電視塔啊，但係唔再上啦。之前睇嗰條片話一剔過 downhill 正啊嗰度，咁跟住而家玩呢度啦，好短，但係咧係一個好好嘅練習場嚟嘅，幾種路面情況都有。一陣間如果好心機啊，停車講一講啦，呢度幾步路喺呢度衝翻落去，因為呢度一落去咧有個位，就咁劈落嚟得噶啦。點解會停低介紹下咧？呢度幾嚿石，跟住就右轉再踢落去。咁呢度咧係就咁睇咧，好似好崎嶇，但係其實嗰邊衝過嚟咧，你又唔覺嘅。呢條路短短地，完全係一個好好嘅練習啊！我係想分析下，即係大家中意踩車嘅，其實有啲地方你睇落好崎嶇咧，其實你放心試就得噶啦。因為呢個咧睇個結構咧，你係冇乜危險啊嗱，因為呢嚿石起碼唔會鎖你頭碌啊嘛。咁啊，仲要同大家介紹一下，就係我呢架只係一個27寸半嚟嘅咋，如果用29寸更加安全添啦。一路落嚟，你中意碌呢度就得，碌呢度就得。睇落好似好崎嶇，但係其實真係冇嘢嘅。如果你係第一次踩條路，由嗰度衝入嚟，咦，冇乜信心喎，擺低架車埋嚟望清楚下先，再咪攞架車埋嚟度一度，哦，有限啫，又唔會撞鏈餅係嘛？所以你慢慢碌落嚟，你有個速度，又唔好太慢喎，太慢你仲操控唔到架車喎。咁另外見前面嗰嚿石咧，又尖又盛咧，好似有啲驚，但係其實左手邊已經見到有條出緊拉嘅啦嘛。咁你如果唔想挑戰過石頭嘅咯，咪左手邊個出緊拉出咯。因為所以就係話你個視覺一定要望遠啲，發覺呢度有個 drop 唔緊要，睇下哦正常嘅順落嚟嘅，唔係直跌落去嘅，又同埋唔超過一個碌嘅高度，冇問題啦。咁跟住隻視覺咧就要轉去前面啦，就望下你想去邊啦。嗰度有嚿石，你唔想埋去嘅，你知道嗰度有嚿石得啦，唔好集中神望住嚿石，望你想踩嗰條拉。嗱，好似呢度衝埋嚟，我太慢啦呢個，嗱一樣可以過到嚟呢條拉。咁但係如果我通常去玩過石頭啦，咁另外呢度咧仲可以玩少少嘢嘅，轉到最輕腳，我就會今次玩下試下上唔上到啦。不過應該上唔到，今日條尾胎又凹咗少少，試一試啊！最輕腳，半高凳，千祈唔好高晒凳，因為你衝到埋去咧。OK， 哎呀，爭半腳，爭半腳。如果我衝快少少有機會嘅，好嚟個完整記錄，因為呢條拉又可以喺嗰邊入嘅，呢邊出噶嘛，一個圈。咁我練下上嗰嚿石啦。唔係呢條仔記錄啦，啊呢條真係四通八達噶啦，呢條入去，咁你容易啲，有個速度，掟埋嚟，唔好坐凳。OK， 哎呀都唔得，撞得太正嚿石，撞埋一條樹根好啲。好啦，講解住咁多啦。嗱，講真，我唔係乜嘢，千祈唔好啊！我並不是什麼高手啊，只不過分享經驗。就係因為我咁渣斗咯，都踩到，咁大家應該都踩到啦，係咪？好，講住咁多，轉鏡，呢條仔一剔直落。醒少少啦，頭先你可能唔夠電啦，又係，唉，我冇一踎低就降得咁低。其實呢個山咧好多地方玩嘅。好，而家試一次上石頭先，見你 follow 得咁好，剪接。過雪。翻石，哎呀，爭少少，唔緊要啦，第二次再試啦，一剔過，嗱呢度就，點解咁樣？錄音咪一氣呵成啊嘛。
就係呢度落啦。Go！ 呢條路短短地，完全係一個好好嘅練習啊！係啊，係。中距離架機甩咗啦，中距離真係轉唔到呢個彎嘅，降落埋添啊！係要我喺呢度講解多幾次係嘛？睇我過呢個石啊！你喺邊啊你？又攞手機揾啊？唔係俾隻狗擔咗係嘛？應該係呢度喎。我喺呢度反咗套啊！在光線充足且拼音紋理豐富的環境背景。3、2、1。頭先落呢度落唔到啦，唔係落呢度你拍唔到，我又落咗㗎啦。我就係過呢個石頭，咁樣睇落好似好激㗎，其實冇乜嘢㗎，真係。頭先講解過啦。好，呢度咧非常之似呢個竹林尾段啊。不過好短嘅呢條路，用中距離就有呢個問題啊！好，上路，我雪，馬路。冇事，聽唔到聲，我雪得啦。喲，好短啊呢條路。嗱呢啲咧就係上嚟嗰陣時就唔覺啊。幾激㗎呢度，唔好飛得太多。Yes，yeah， 好，同大家介紹下呢條路啦。唔好咁擺啊，求其啦。咁樣睇咧，好似好激咁㗎，但係其實冇乜嘢嘅。你一路控住佢衝落嚟。記住個手踭，留翻少少位俾自己，千祈唔好伸到直晒，又唔好匿得太多，咁就得噶啦。好啦，玩埋另外一條，收機呢度咧，另外一條路仔玩埋啦。就喺呢度啦，好短嘅一條路仔，但係好好嘅練習噶。OK。嚟個紀錄1比1，中距離咧最驚就係過呢啲彎咧，佢追我唔到咯。但係中距離有個好處就睇晒成架車同埋睇到個景啊嘛。嗱，好似呢條咁崎嶇，中距離又睇得出有幾咁激啊呢度。記住。唔好匿得晒，石面過。呢度夏天啦，就密得齊噶啦，完成。OK， 另外介紹埋啦，我就之前就喺呢度出嚟噶啦。頭先嗰條片就係呢條仔就喺呢度炒咗啦。最後一個鏡頭，佢就係之前喺呢度炒噶啦。好，記錄完畢，呢個就係我最喜歡嘅練習場啦。又埋嚟補翻鏡頭啊嘛，好斜下嘅呢度都。頭先佢就喺呢棵樹炒咗咯。嚟定向跟隨啊！嗱，呢個真係有危險啊，唔好飛咗人哋屋企就得啦。呢度係臨翻屋企最後，又係飛咗旁邊啦。
咦？啊！呢度整咗個針喎，係咪仲影緊咧？呢嚿知唔知係咩咧？煙巴。做你應該一定做唔到㗎啦，盡踩啊！哇！不過近距離咧有個唔好處咧，就係睇架單車睇得唔晒啊嘛，同睇個景又睇得唔夠多啊嘛。知啦，係啊，撩超勁啲啊嘛，唉，冇彈藥啊，咁不如玩埋360算罷啦，係咪？好，玩埋呢一橛，呢度咧就有2條，左邊呢條咧就好短嘅啫，右邊啦，睇下啲樹枝邊條搞掂你啦。嗰燈 ，yes。聽聲佢應該近咗啦。